Be airy。我揾咗有一間嘅食素嘅餐廳，依家過嚟試下。就喺名古屋站搭3個站嚟到九大通，行咗差唔多7-8分鐘左右就到啦。試下好好食先。原本想去埋另一間 cafe， 跟住我發現佢今日係冇開門嘅，所以我就直接撐過嚟試下佢哋嘅 lunch。Vegan menu， 我見到佢哋有素嘅 quenelle， 試下好唔好食先，就睇下有冇。喺泰國嘅 A 蘭有見過，跟住今次喺 Parco City 見到，跟住我就買咗啦。頭先嚟咗榮呢個站嗰度行街，跟住就第一時間衝咗嚟 Parco City 啦。我覺得呢一個商場嘅衫真係好啱後生仔後生女行，真係唔錯呢度啲衫。我都揀咗好耐先至買咗呢一個 Fancy Club嘅衫，因為我之前喺泰國嘅 A 蘭買過佢嘅外套咧，非常之好着，就係我平時着開綠色嘅嗰件外套，個質量非常之好。於是我今次再買佢哋嘅衫，過嚟 Parco City 咁啱見到佢哋個品牌，我認得佢嗰個蝴蝶結嘅標誌，所以我就見到就忍唔住買咗啦。我之前其實係冇行過 Parco City 嘅，上次嚟名古屋嘅時候，我自己覺得比名古屋站呢度係有更加多適合我嘅選擇。喺呢度嘅買衫嘅價錢，我覺得都比名古屋站普遍係平啲嘅。最重點係呢度，我覺得係多啲款式咯。我覺得我會推薦 Parco City 呢邊行街多過喺名古屋站上面嘅高島屋嗰邊行街。同埋呢個商場係有 herbs 㗎，如果大家想試 herbs 嘅蛋糕嘅話呢，可以嚟呢一度 Parco City 嘅地下就會有佢嘅 herbs 嘅店鋪㗎啦。今次終於嚟食最出名嘅鰻魚飯蓬萊軒，好彩唔係等咗好耐，等咗大概15分鐘左右。等咗唔係好耐咋。終於第一次食咗蓬萊軒啦，同埋佢比我想象中嘅等候時間係少嘅，因為我之前第一次嚟名古屋嘅時候冇嚟到，係因為我好驚要排好耐隊，因為呢間係最出名嘅鰻魚飯店啦，所以就一定我會預料咗好多人排隊，所以我就冇嚟食啦。咁但係我今日喺 Parco City 行完街之後咧，我諗緊要食咩之際咧，於是我發現咧呢個蓬萊軒鰻魚飯就喺松板屋呢度有間分店，就正就喺 Parco City 嘅西翼嘅隔離嘅啫，咁所以我就即刻走過嚟呢邊就排隊咯。咁可能我一個人嘅關係啦，咁所以排隊時間唔使好耐嘅，我排咗大概15分鐘就入咗去啦。咁總括而言啦，我覺得呢間嘅鰻魚飯真係冇得輸嘅，佢係比起我前幾日喺東京竹葉坪食嘅鰻魚飯呢，佢係脆身少少嘅，佢個脆身嘅程度係同鼻掌係一樣，係非常之酥脆嘅鰻魚嘅質感，同埋佢嗰個鰻魚嘅厚嘅程度係比鼻掌再更加厚一啲，咁所以就我覺得佢個鰻魚真係超好食。咁我今日就嗌咗一個係定食嘅 set 啦，我就冇嗌最出名嘅鰻魚飯三食，因為我另外再嗌咗個鰻魚嘅玉子燒，我想試一試個玉子燒，相比起鰻魚飯，
個玉子燒係有少少失色嘅，因為個玉子燒冇我想象中平時食玉子燒專門店嗰種玉子嘅層次，佢係冇嗰一種層次感咯，淨係食到嗰個好似普通煎蛋一樣咯，入面再加啲鰻魚咁樣，咁同埋都個玉子燒唔係好食到個鰻魚嘅香味，我會覺得淨係食燒鰻魚就 OK 咯。如果我自己我就覺得個玉子燒可以唔使嗌啦。咁我今次嗌個定食呢，我係揀咗長燒嘅鰻魚定食嘅。咁我嗌咗4塊左右啦。咁佢個醬汁係真係冇得輸，係超好送飯。同埋佢每一塊嘅鰻魚呢，都係染滿醬汁，唔會好乾真真咁樣送俾你，係超好送飯。比起我之前食東京竹葉蘋果嗰個鰻魚嘅汁係再更加豐厚，所以我覺得呢間係更加出色，就係喺個醬汁個濃厚程度啦、鰻魚嘅厚度啦，同埋鰻魚嘅酥脆程度呢，我覺得都係比鼻掌同埋東京竹葉蘋係更加理想，所以好難怪佢哋點解咁多人排隊呢？係成個門口頭先都係人，不過好彩咧，呢間嘅分店呢就有瓦遮頭仔，就喺商場嘅頂樓，就可以坐住喺冷氣嘅地方等咯。啱啱我搭咗飛機返嚟喇叭啦，呢間係我另一間新住嘅酒店，亦都有今次 trip 嘅最尾一間嘅酒店啦。真係頭先行到身水身汗，地鐵站行過嚟要行，佢話8分鐘咯，但係我實測行過嚟要大概10至15分鐘左右，仲要係極熱啊！呢度沖繩嘅天氣，所以真係住一次好啦呢間。好，咁跟住就同大家睇一睇今次呢間房啦。呢件就我尋日新買嘅 Fancy Club 嘅 top， 就係呢一件啦。今日即刻着咗佢個招牌呢個蝴蝶結，同埋我條新褲，新嘅牛仔褲。好，帶大家睇一睇間房先。首先就啱啱拍買咗嘅2張大床啦，跟住仲有一個 window side， 有個窗，都幾好陽光，可以射到入嚟都 OK 嘅。跟住然之後呢度有保險箱啦，有個雪櫃仔，同埋有啲杯啊，啲基本嘢。呢度有2張凳，都幾寬敞呢間房。跟住帶大家睇埋個廁所先，就係普通嘅日本白色廁所啦。呢種廁所其實係我唔中意嘅嗰種廁所，不過唔緊要啦，都係住2晚啫，咁就係咁啦，係。依家嚟到第一木子公廁市場，今日終於有開門啦，周圍望下先。1樓下面係市場啦，跟住2樓呢度係有啲餐廳。可能呢個鐘數6點，唔係話超多人咯。而家睇完一輪，我決定翻下面嗰層買海膽嚟試下，睇下會唔會好食過嗰日去另一個同肥丁去咗另一個市場，睇下呢度啲海鮮會唔會新鮮啲。最後嗌咗一份，呢個係吞拿魚，呢個2250 yen， 一份海膽，同埋一份蝦。老闆好好，送咗包紫菜俾我包海膽食咯。試下有冇味先。呢個海膽係2500 yen， 呢個蝦500 yen， 30蚊啫喎呢個蝦。試下有冇食先。啱啱我就食飽啦，上咗嚟2樓呢邊呢，
有啲餐廳你可以喺入面食下面買上嚟嘅海鮮，不過就最好喺啲餐廳都幫一幫襯啦，支持下呢度嘅餐廳。咁我就食咗so far係非常之滿意嘅一餐。首先呢個海膽咧係超級新鮮、超甜同埋超豐厚，嚟自北海道嘅海膽。我買咗係細盒嘅，就2500 yen 咯，但係我一個人食我已經覺得好夠做咯。我仲見到佢有原隻嘅生海膽，不過就冇買到。今次就試咗佢呢個一盒嘅海膽，都非常之新鮮。我原本以為呢，我咁夜嚟啦，我6點鐘嚟，應該 suppose 啲嘢呢就已經唔係好新鮮㗎啦。因為都過咗差唔多1日嘅時間，點知我嚟到呢，仲見到啲海鮮係仲係非常之 OK， 好新鮮，好靚仔。咁so far我覺得呢度食嘅海鮮係比起我嗰日同肥丁第一日去嘅市場真係新鮮好多。尤其是係呢度係有個拖羅啦，嗰日係冇見到嘅。我試咗呢個拖羅都真係幾唔錯，個質感啦，個肥美程度啦。而嗰日喺嗰邊淨係得吞拿魚，呢邊嘅拖羅我都覺得個質素係 OK 嘅。咁個拖羅我係買咗差唔多百零鬆啲左右嘅價錢，都可以接受。仲要有成6、7塊咁樣，我覺得係 OK 咯。至於個蝦呢，500 yen 我就覺得可以接受啦。有5隻，係咪話去到好新鮮、好甜、好盛啦？我就覺得 OK 嘅，可以接受嘅。但係就未去到超高分，冇頭先海膽同埋拖羅咁高分咯。咁我頭先坐低咗餐廳就嗌埋少食啦，可以嗌啲小食，我就嗌咗水雲啦，嗌咗枝豆同埋嗌咗杯薑黃茶，咁就再嗌多個小炒咯。因為我今日中午都冇乜點食過嘢，所以我超肚餓，食埋啲海鮮我都仲未夠飽。後尾嗌埋個苦瓜炒蛋炒豆腐先至夠飽咯，真係好推介嚟呢個第一木字公廁市場。呢度超市喺我酒店附近，有上次應該就係喺瀨底島嗰度食嗰個 pizza 配呢個辣椒油，超好食呢個，正。我喺 Google 好 random 咁樣揾咗一間評分幾好嘅 cafe， 尋日跟住今日就上嚟試一試。其實尋日已經想試㗎啦。但係尋日我喺機場搭完落機，再過嚟有少少晏。佢依度係收5點鐘，我尋日落完機 check in 完已經3點幾，所以我決定今日再嚟試一間咖啡，趁聽日走之前過嚟飲杯靚啡，真係好好飲呢度嘅咖啡。跟住我忍唔住買埋佢嘅豆翻去自己沖，因為佢個豆 brand 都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味道。難得揾到嘅好啡，推介呢間應該係比較少人喺 YouTube 啊或者其他人推介過嘅旅遊地方。但係頭先過到嚟呢，真係有好多人喺度飲咖啡嘅喎，有好多係應該係當地人過嚟飲咖啡。我初嚟係冇人嘅，但係依家呢已經坐滿晒。佢個鋪頭唔係好大啦，但係都幾 chill 同埋幾係我嘅風格咯。佢入面係一個工業風咁樣，同埋有啲木係嘅一啲設計啦，我都覺得幾舒服嘅坐落去。佢啲台凳全部都係木做嘅，正，推介。你見我買埋豆就知道我覺得佢嘅咖啡到底有幾好飲。啱啱食咗間喺我酒店行一半個街口就到嘅一間餐廳，我喺 Google 見到佢都幾高分喎，有
有成4.6分嘅都。頭先嗰間咖啡就有4.8分咯。咁我覺得兩間都非常之推介，係非常之 chill 嘅兩間嘅餐廳。啱啱食嘅呢一間餐廳啦，佢就主打係一個健康嘅飲食啦。咁我就嗌咗個魚嘅套餐，有好多唔同嘅蔬菜配菜，有蒟蒻啦，有蘿蔔啦，有豆腐啦，好簡單、好健康嘅一餐，亦都覺得好 chill 成個環境入面。跟住我嗌咗嗰個套餐 set 咧，個薑茶咧係 exactly 好似屋企自己煲嘅薑茶咁樣，係勁爆薑咯，都真係幾爽，好 homey 嘅一餐咯。跟住甜品我就嗌咗個 tiramisu 啦，因為我見到佢 Google 咧有人食過佢個 tiramisu 咧，我見到係幾靚嘅，咁所以我就嗌咗個 tiramisu 嚟試下。佢係比較，佢唔係好重咖啡，佢反而呢一個係重朱古力味版本嘅一個 tiramisu。當然都有咖啡味啦，但係就冇平時食嘅 tiramisu 個咖啡味咁 heavy。平時咧我係好中意好 strong 咖啡嘅 tiramisu， 但係今日呢個重朱古力味我又覺得可以 handle 到，又接受到喎，又幾好食喎。佢個 cream 啦，成個朱古力粉啦，個 balance 同埋個蛋糕嗰個嘅軟熟度啦，飲咗咖啡嗰個嘅濃度啦，我覺得係食完一餐之後嘅結尾呢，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雖然唔係好重咖啡味，但係我食落去有幾 balance， 幾中意喎成個味道。咁佢呢，其實係一家好細嘅餐廳，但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我都建議可以過嚟試下，即係遠離呢個煩囂嘅一間餐廳，都真係幾 relax 嘅一個地方。同頭先第一間咖啡一樣啦，我都覺得兩間食完之後令我感覺心情係好平和，好放鬆到我自己嘅一個地方咯。因為有陣時去旅行去得多呢，有陣時去得多旅遊區啲咁多人嘅地方，有陣時再嚟呢一啲咁隱世嘅地方，我就會覺得呢個先至真正係去旅行應有嘅一個感覺，就係真係放鬆到個人，就唔係淨係成日去旅行買，成日shopping 啊，去景點啊。咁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另類嘅選擇啦，去旅行。一陣間晏少少我就想去波上宮嗰邊去游水，嗰邊呢就有一個市中心最近嘅沙灘，我之前都有去過嘅。咁我就一陣間就打算喺酒店就行過去啦。啱啱去完波上宮，而家嚟隔離個沙灘上游水。我酒店行過嚟，大概行咗10零分鐘左右就到，都算快，不過好熱。頭先喺酒店唞咗一陣再出嚟，而家要沖落水啦。頭先我游完水就翻嚟沖咗個涼，而家咧冇咁熱啦，而家差唔多6點鐘嘅時間，而家冇熱就準備出去食我嘅晚餐，聽日就準備翻香港啦，有啲唔好捨得。今日着咗我上次喺名古屋新買嘅 top。我見到咧呢度貢茶出咗有個杏仁奶嘅茶嘅系列，想試下，過嚟試下先。最後一晚竟然揀咗嚟食壽司郎，好彩佢未收。頭先行 Donkey 行太耐，退稅嗰度太多人啦，行完已經9點半，好彩壽司郎未收，收11點，食
竟然有枝豆嘅茶碗蒸，日本壽司郎果然多好多選擇。